點啊？有咩正嘢大師？話呢排喂，啱啱有一樣嘢新正嘢，係咩啊？你會發覺咧，我啲老人家，我發覺啲老人家真係好正啊！老人家，係啊，正就梗㗎啦啊。今次有咩正嘢？今次有正嘢啊！嗱，呢張我攞2蚊㗎啦嘛，係咪？喂，唔好俾人睇到我啲啲秘密啦！我攞2蚊㗎啦，好撚正。2蚊咧，真係咧話入200蚊咧，用好耐都用唔晒。我哋知唔知而家咧？真係俾200蚊來八達通，好耐都用唔晒。係啊，用好耐。你諗下2蚊咁，之前用100程啦，你一日坐2程，俾你3程啦，坐幾耐啊？計唔計到啊？計唔到啊！我扮計啫，其實我係咪啊？咁你坐幾大？坐100次啊？100次咯，你一日2程，之前坐2咯，50日啦，即係差唔多2個月咯。個零月，哇！個零2個月啦，先入一次，係咪好正？咁好忙咯，好忙。有時唔出街，有時幾日唔出街，咪話用2-3個月啦。喂，知唔知而家咧5月開始啊，又有新嘢啦。可能好有啲人都未知係咩，係咧原來咧我哋咧60歲開始咧坐高鐵啊，同埋坐火車喺大陸咧有8折啊。對我哋啲老人家真係玩都有折。喺大陸我聽講好似係老人家坐車唔使錢㗎嘛，係咪真㗎？唔係，係啊，唔係坐地鐵唔使錢。我而家坐高鐵都8折。而家坐高鐵60歲係8折。咁你哋去玩就爽啦，係咪？因為好正啊！我平時坐高鐵嘅時候咧，已經成班老人家，即係唔係好老嗰啲喎，即係睇落去50零歲嗰啲咧，哇，好開心佢哋，個個推住個機咪撐上去玩㗎啦。係啊，而家仲要打個8折添。係啊，而家係60到65歲8折，跟住咧就係66歲啊到70歲咧就係可以打7折。哇！跟住咧70歲以上咧就係6折，係咪好正啊？好鼓勵長壽喎而家。係啊，所以我唔可以向住啊！我要攞埋6折先啦。係啊，你唔好60歲前香，60歲前香咁啊唔抵，一定要攞埋，好唔着數㗎。係啊，攞一定要攞2蚊咯，攞2蚊。咁其實啊，譬如話我搭車去深圳啊，可能100蚊度啦，而家80蚊係嘛？係啊，而家深圳係百幾蚊啊？我唔知啊。通常我搭遠啲，唔係有時我哋深圳轉都好似係咁上下。係啊，幾廿蚊啊，唔知啊，100幾廿蚊啊。都一程都，如果來回都平咗40蚊嘅咯喎。係啊，都平好多㗎都。去翻深圳食嘢2餐㗎咯，嗰度已經。係啊，但係你話你上深圳食嘢唔會坐高鐵啦係嘛？我見到啲人喺深圳嗰度落嘅喎，深圳北。即係我喺西九上車，我搭去虎門啊嘛。係。咁我見到啲人搭一個站落車啦，有啲好有型啊，有啲。哦，去深圳北啊，可能。深圳北同埋好似幾廿蚊嘅喎。深圳北有第2個站啊嘛。嚇？深圳北有第2個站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佢而家咧呢一樣啦，即係打折啦。第二樣咧就仲有咧專屬服務喎，綠色通道有一條綠色通道嘅，專係俾啲老人家嘅。大細超嚟㗎。係啊，佢全中國咧係統一，同埋咧而家有啲咧，佢之前咧，譬如好似地鐵咧咪有啲好似淨係深圳先可以用到㗎嘛。咁而家咧全國統一啊，開始即係全國都用到。全國都統一啊！即係你可能坐地鐵啊嗰啲咁啦。以前你咪去深圳你先至得嘅。而家推動銀髮做消費喎。係啊，原來要去洗晒養老金喎，睇嚟。係啊，要去洗晒。你知唔知原來大陸一個銀髮咧係好？我聽講啊，好似係有2億幾人㗎，即係60歲以上嘅人有2億幾啊，2億幾都好犀利啊都。60歲以上裏面有2億喎。係啊，即係13億2億，即係21% 咯，21%好似我聽講係21%咯。係啊，所以嚟緊個趨勢都好勁啊！而家嚟緊，即係銀髮一族啊，第時咧做銀髮一族嘅市場有得做呢個。咁同埋頭先就係講啦，有即係叫咩啊？綠色通道啦，俾老人家啦。我今日試咗啦，我攞翻個手機先。買篋我哋應該要買咩篋啊？買篋老人家篋咯。唔係，即係專貨佢哋嗰啲啊，有得坐嗰啲啊。唔係買篋啊！你傻嘅咩？買個輪椅。因為佢識行識走噶嘛，你哋係嘛？係啊，咁但係即係佢為咗出去玩，所以買個輪椅出去玩啊，咁有型咩？係啊，喂，你知唔知我唔好講唔好講，有咪一陣間先再講，係一陣間先講。係啊，嗱，我俾你睇下今日咧，我頭先睇到呢個新聞啊，幾好喎！我話
咁佢咧，你睇而家呢個係老人叫做咩？敬老伯，敬老伯，你睇下呢個特別大嘅嗰個封面咧。我想講 iPhone 都有呢個功能嘅喎。而家呢個 iPhone 嚟㗎。iPhone 而家啲嘢咪好細嘅成。係啊，有啊，有老人版嘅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睇下佢呢度咧係有一個叫做咩啊？在線訂票，即使你可以在線訂票啦，在線訂票係咪？跟住仲有一個咧電話訂票，俾啲老人家㗎，即係你一撳咧。我一試下，一撳落去，佢話咩？跟住佢就致電大陸㗎。電話號碼嚟㗎喎。電話號碼，香港電話號碼嚟㗎喎。係咪香港啊？應該係香港。9510㗎嘛。9510喎，因為佢 set 咗我係香港。咁係咪嗰啲咩玩電話，即係咩廣東話情況一致啊？跟住入面駁去邊度聽音樂聽？唔係喎，好似聽講係直線，我未試過。咁試我揾日試下先電話訂票。係啊，今日可能未必有咁樣。咁佢同埋咧，如果譬如你仲有咧，就係譬如好似喺你去到嗰個車站，有一個專係敬老區嘅，俾老人家坐喺度，你可以喺度飲下嘢啊，淨係60歲以上先用得嘅。呢個係咪真係好正啊？係咪好想快啲大啊？唔係，我係幾集中喎嗰度，我哋可以喺嗰度派傳單。呢個幾好喎！做 marketing 嚟講幾精準喎。呢個 idea 又 OK 喎，幾精準喎。但係唔好意思啊，你入唔到去啊？入到嘛？係啊，你入唔到去。你入到？你入唔到去派傳單。咁我哋咪請啲60歲嘅人，我哋就派傳單。係喎，呢個都得喎，叫佢派傳單入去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幾正呢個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免費候車休息室啦。跟住咧，你頭先就係話你訂票嗰陣時咧，可以有嗰個專屬咧，撳粒掣咁啊，搞掂啦。跟住係老人家隊嚟嗰條。係啊，老人家隊啊，優先排㗎。哦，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譬如而家我哋訂飛咧，普通咧訂飛，你喺個 Apps 度訂係好似係2個禮拜前啊嘛。哦，嗰個 range 係個 range，即係譬如可能我而家要訂係訂2個禮拜後啊嘛。佢如果老人家咧，佢 detect 到你係老人家，你可以提早1日嘅。先唔使，佢以前咧就話啲老人家成日搶唔到票啊嘛，即係佢又俾多一筆飯佢，可以做啲。俾1日，佢啲老人家可以早1日買。咁幫我哋買埋㗎？唔得咯，好似係，唔知啊，我諗唔得咯，我唔知啊，要揾日試下先啊，我日試下。抱團抱大腿咁樣要。係啊，你係咪覺得好正啊？我哋60歲，我覺得幾好啊，分開咁我哋即係呢啲老人家時會耐啲咁嘅時間。係啊。咁後面有啲年青人就唔使暴躁啦，係咪？得未啊？所以有時你睇翻下係咪香港係咪真係有時都流流地咧？好似真係冇咁好，冇對老人家。香港好似冇咁多心機去 take care 咁全面嘅嘢咯，即係通常去 take care 最重要嗰班人就 miss 咗一啲周邊嘅人。係咯，但係你好似大陸我哋60歲咧，如果譬如你攞個身份證俾佢睇咧，你就免費入場噶嘛。喺邊度啊？玩嗰啲地方咯。係咪咁開心？政府嗰啲啊，玩嗰啲啊，私人嗰啲我唔知。政府嗰啲係玩嗰啲咧，去旅行嗰啲景點咧，係可以正㗎，真係。係啊，可以係免費入場。哇！嗰感覺好好，我覺得，即係佢個校嗰度咧，其實佢真係喺個政策度 execute 到。有落地。嗰日我嗰日去有一樣嘢好，我嗰日去大理啊嘛，上2-3個禮拜前，去完大理，我同個 friend 一齊入去嗰個叫咩啊三塔子路嘅，開頭仲諗住哎呀幾多錢咧？你要俾咁啊，跟住一俾跟住我俾佢嘅，唔係我走埋去問佢，喂我60歲係咪免費啊？跟住我俾個身份證去睇嗱，我有俾個回鄉證去睇一睇。你港澳同胞啊唔使錢，港澳同胞已經唔使錢。係啊，原來港澳同胞係唔使錢嘅。你第時咧，所以如果第時去玩咧，將個身份證貼喺個額頭度，唔係 show 一 show 先 show 一 show 我哋港澳同胞有冇特惠咁樣問下，多口問句啊！呢個係大陸對啲老人家真係幾好嘅，個福利真係幾好，好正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仲有譬如你好似咧，佢而家話有埋啲醫療嗰啲噶嘛，即係喺嗰個頭先嗰個休息室啊，佢有晒俾啲老人家嗰啲醫療啊，呢啲嗰啲設備喎，但我未入過去。即係休息室裏面有醫療設備。係啊，佢驚啲老人家可能突然間可能暈低。係自己搞係嘛？唔係咁。佢擺過啲，佢都清理過㗎嗰啲人，即係清過嗰啲人咧，因為嗰個老人區咧
即係其實佢成個配套嘅設計，其實由個老人家入嚟嗰下去到佢即係手上咩意外都特別 take care 到佢哋任何 situation。係啦，咁啊唔知又會唔會可以早啲上車咧？又俾嗰啲老人家。其實要啊，好似坐頭等咁咯。而你知高鐵嗰啲好快咁樣嚟到5分鐘就走啦嘛，啲西九好似係耐啲嘅。都好梯嘅時間。係啊，都係通常10分鐘到15分鐘咯。都冇乜話早唔早啲。係啊，10分鐘喺大陸好似係15分鐘前好似係。係啊，係啊，咁香港都係差唔多，好似都係標準夠。都係差唔多時間就嚟嘅。係啊，跟住就開嘅。哇！但係有時咧試那個咧喺車頭嗰度，哇！行到車尾10幾卡行到，哇！行到真係腳都跛啊行到。你會入咗去先，入咗去攝唔喐嘅人。係啊，入咗去啲人又棘住咗啊嘛，所以通常都喺出面入，喺出面咯。係咯。所以有時哇，你行得好急咧，要行到好急，你知我哋咁乸肥啦，哇幾大鑊啊，行到咁急。同埋成日認住佢閂門咁樣噶嘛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啊仲有咧就係而家譬如好似佢話，好似有啲醫療設備啊，頭先講啦喺裏面咧，就仲有嗰啲無障礙喎，叫無障礙。佢而家改咗好多啊，改咗好多專係俾啲老人家，因為迎合呢一個啊嘛，銀髮一族啊。大陸咧，佢哋喺上面，同埋頭先你見啦，頭先俾你睇有嗰個直線咧，你一撳落去，我未試啊，揾日下次試，下次再講。試完咧，你直接打落去，佢而家係唔使轉嘅，好似聽講係直接一撳就有人接啦，專係俾啲老人家。呢個好啊，呢個係啊，因為啲老人家唔知。即係你玩佢啫。哇！你知玩佢，唔該你撳1、撳2、撳2，跟住撳5咧，唔該你撳翻1啊嘛，真係。你有時聽完佢講個嘢都唔知講乜，即係我自己都會啊。聽完佢講咩咧？究竟跟住佢過咗咯喎，已經講到9喎，跟住我急第5係咩啊？跟住就唔知要撳乜咯，跟住又重新聽一次就玩完㗎啦，成件事已經。所以咧，呢啲人性化咯，人性化好多。但係我覺得大陸呢一樣嘢真係做得好過香港，我自己覺得。感覺上好似資源多咗就可以。即係 take care 嘅多咗。係啊，我覺得正好多咯。不過而家我仲未試，好似你幾時試啊？唔係啊，我試咧嗰個會員通道，好似會員啊。我成日想試佢呢個咧，有一個會員。咩會員啊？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加入會員啊嘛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呢度嗱，我已經實名㗎啦嘛，見唔到？我已經實咗名㗎啦。實咗名。但係咧，如果我想話做佢鐵路會員，佢有一個鐵路會員嘅呢度，但係我哋香港人咧唔知點解係唔得嘅喎。佢咪要你尚未嗱？佢話呢度你尚未係會員啦，係咪？我而家試下撳落去激活咧，嗱佢懟落去，好似係唔得嘅。我哋香港呢個得，呢個就唔係咁好。嗱，我而家懟落去，為咗眨眼有啲眨眼試下喺度碌緊啊！而家我深圳後圍嘅，等陣先。唔得啊！你的認證會員激活失敗，唔得啦。你打一問就咪得咯。好似係啊，揾日打電話問啊。好似係香港係好似做唔到會員。未做到住嘛而家。要讀眨眼。應該唔係呢個系統問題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系統啊，我記得我之前試過係唔得嘅。香港人係唔得嘅。香港人呢個即係要，如果中聯辦啲人聽到咧，唔該。呢一樣嘢係唔係咁好咯？或者鐵路局嗰啲人聽到咧，睇到呢條片咧，即係又要我哋已經係中國人嚟㗎啦嘛，係咪？應該俾我哋而家好麻煩。做會員唔係啊？因為大陸佢啲係唔知13個嗰啲居民證啊嘛，我哋冇居民證㗎嘛，我哋都係好短㗎嘛，所以就唔得咯。可能個系統 match 唔到啊，可能呢個我諗要啲時間嘅，遲啲都會整到嘅。唔知啊，其實都應該整個香港嗰啲。懟埋一齊咁多個號碼就好啦。佢係咪而家啲就係叫居民證啊？上係啊，要整居民證，但係你唔係個個有居民證整到居民證㗎嘛。係啊，所以呢樣嘢唔係。因為始終有2套系統啊。始終如果要 merge 系統，你知背後好多嘢煩㗎。咁你香港700萬人啫，咁60歲嗰啲都唔夠佢嘅班徑，因為2億。係啊，嗰啲2億啦，係呢一樣嘢唔係咁好咯。呢一樣要改進。呢樣嘢。係啊，會員咧，我聽講會員又好似可以多又多好多功能噶嘛，即係可以用多好多嘢。我之前試過喺個車上面咧，佢連 WiFi 啊嘛，跟住我嗌嘢食啦，跟住我 WiFi 連咗勁耐，連到，跟住我就放棄咗。係，仲要用翻你自己手機，係啊，好麻煩。跟住佢移動得好快，跟住我張卡係連唔到，我唔知點解，跟住我就
好難頂啊成程車。係啊，不過唔係喎，高鐵你有冇試過啊？我高鐵啊就唔係啊，你有冇試過？譬如可能搭長途，我去到某一個站嗰度，叫佢去到，譬如可能我去上海我就嚟到寧波啦，寧波啲湯圓好正喎。今日你咧就喺嗌定啊，嗌定，跟住佢呢啲人咧就送上去車俾你嘅，有呢個功能嘅。因為你每一張凳咧，佢有個二維碼嗰個手抽，嗰個手枕啊。而嗰個嘢食係高鐵啊，定係你係喺個當地嘅？喺嗰個啲嗰啲外賣，佢送到嚟到你個車啦，佢知你係邊一車邊一卡邊一個位。呢個未試過喎。呢個你試下，佢每一張凳。即係美團啊？喺美團啊，係啊，唔係美團，係鐵路嘅嘅鐵路嘅嘢食。美團，但係佢會幫你，可能會幫你去拎到去美團咯。咁你掃嗰個二維碼咧，跟住佢就已經知道你而家係坐邊個位㗎啦。好冇安全感咯，我覺得。咩冇安全感？你想有安全感咩？你一上大陸就冇乜安全感㗎啦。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好似唔容易啊。即係佢會送錯啊，唔知去邊啊。會啊，傻嘅咩？因為佢每一張凳每一個位每一張凳有曲㗎嘛，係 unique 曲嚟㗎嘛。幾勁喎！所以你用個手機嗰度一掃嗰個二維碼咧，跟住你去到邊個站，我想點寧波湯圓咁啊，咁你點寧波湯圓咧，咁佢就知道你邊一班車同埋邊一個位㗎啦，佢已經就送過嚟啦。跟住佢咧就到嗰個站前咧，佢就會送到去嗰度，跟住嗰啲服務員就攞入嚟俾你㗎。幾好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下次大家咧可以試下呢個功能。呢個我真未聽過。呢個我試過，呢個幾好啊，幾正係啊。正，下次試下先。係啊，可以試下啲地道咯。如果譬如你坐長途，有時想坐長途可以沿途試下唔同嘅美食咧，呢個係幾正嘅，呢個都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即係錢啦，嗱，除咗平咗啦，跟住喺硬件上面又好正啦，喺軟件上面又容易買咗啦，係啊，跟住又有一個專係貨老人家嘅等候區啦，係啦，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就係頭先就係話有啲急救啊嘛，有啲嘢嘛俾你啊嘛，嗰啲最好就唔使用啦，嗰啲嘢最好冇用啦，係。今日仲有就係差唔多咯喎，身份證嗱老人版咯，老人版嗰個 Apps 咯。我覺得呢個都好好，其實因為咧真係大好多喎。我都發現，因為我最近都教啲可能50-60歲嘅人去剪片咧，哇！即係啲字太細，我覺得有時真係。點解你特別啲老人家特別中意同你傾偈嘅？因為我成日鑽研點樣令到所有人都聽得明。啱我哋啲銀髮族係嘛？消費力高，消費力高。你平時慳埋啲錢真係使喺我身上。我哋呢啲消費力高係嘛？唔係你哋有好多嘅經驗係可以分享俾更加多嘅人，咁我掌握住呢個分享呢條橋梁嘅技術。我發覺你成日同啲老人家一齊喎。早排去日本又同兩個老人家140歲，140歲加埋140幾歲，勁唔勁？真係勁嘅真係。我哋行2萬步啊，大佬，我諗住輕鬆啲。有鍛鍊點啊？有鍛鍊。因為我成日覺得即係前輩嘅經驗係好好啊。係。即係行先，我哋即係可能今年30歲啦，行先我30年喎，即係我哋 double 喎。係。所以我哋而家咪享福咯。係。起碼又有 discount 先啦。係啊。坐2蚊都幾好嘅。係啊。所以而家就唔揸車啦，而家。仲有2蚊。我喺香港揸車好似係，我覺得有時係仲慢過地鐵。係啊，我以前架車咧，一年揸10次8次嘅，成日冇電，一用嗰陣時咧冇電，揸車屌冇電啊，頂你個肺啊！同埋香港揸車，我覺得，因為我上次我唔知邊度搭車，其實喺地鐵咧就幾個站就唔會塞噶嘛，一定到噶嘛。哇！嗰度塞到勁啊，塞到半個鐘，跟住慢已經係慢咗地鐵肯定，跟住又貴過地鐵啦，又過速度又成咁，所以麻麻地咯，我覺得揸車真係好唔享受咯，件事係嘛？唔係咁後生，我覺得即係有時都要揸下車嘅。咁我係為咗有型嘅啫，嗰下。係。你知嗰陣時咧，我會有2架車噶嘛？通常好多年呢幾廿年咧都有2架車嘅，一架我自己車嚟嘅，咁一架開篷嘅，一架咧就係7人車 family car。點解我老婆次次開篷？
佢自己開架開篷啊嘛？唔係啊，我都開篷啊！我老婆喺度話：屌都唔明你哋點解開篷，熱到窒咗，我好熱，咁多塵啊，又曬喎。係啊，我話呢啲男人嘅嘢你唔明，要有型嘅你唔明啊？係啊，跟住屌真你開篷，咁之後 call Uber 攞數咩 call Uber？咩 call Uber？咁到最後咯，最後冇啊，就係鬧你啦，最後啫。最後咪我自己咪揸車同佢一齊嘅時候，好笑。我都未見過你揸個開篷出嚟。然後兩架車，你而家咪放晒啦，已經放晒唔揸，而家2蚊。而家為咗搭地鐵，為咗攞定咗優惠，係呢個槓桿力先最高啊！係啊，日日坐，坐下9億嘅車，90億嘅車係嘛？係哇，90億嘅汽車系統，係啊，鐵路系統可以俾你坐，幾正。2蚊就可以享受到90億嘅。唔係喎，而家坐車我覺得真係好。以前我都覺得坐車好，唔使即係唔使煩啊，唔使諗嘢，唔使嘢嗱飲嘢，跟住你可以揸下喺度坐下車啊咁啊，係啊，去玩下手機啊，整下嘢啊咁啊。哇！我嗰次揸咗我1日啦，哇！我覺得唔啱我完全，哇！好晒 focus 啊，係啊，我哋好 focus 啊，即係我又好驚意外啦。咁我載住140幾歲嘅人啦，即係兩位前輩。你去日本係嘛？我飲咗2杯咖啡啦，再對咗罐 Red Bull咯。咁點解咁驚意外咧？你因為又揸得少嘛，哦，同埋我又唔熟日本啲路嘛，跟住同埋咧我人比較容易眼瞓㗎，食完飯。咁啊老人家又肯俾你嘅，所以我都好敬佩你哋。你信任我就同你玩啫。唔係啊，阿老人家可能話我揸到玩危險過嚟。你知唔知嗰隻好搞笑？即係點我都笑到，我都攞張紙先。你知唔知嗰陣嗰個即係70歲嗰個啦，嗰個男士啊坐喺隔離啦，佢係咁提我打燈啊，佢話係打燈啊，我就咁攞。咩就咁樣攞啊？因為我好少揸啊嘛，揸車。咁然後咧，我其實又唔係好慣啦，又唔係好熟啦。我直頭有一次係即係嗰個係出車位啦，我將啲嘢扭入去咯。哦，跟住又打燈，佢咁提啦，喂打燈啊，好似教車師傅咁樣嗰陣。係咩？而我欣賞嘅係佢真係大膽咯，係咪？真係夠姜。我講俾你聽，有一次咧，我同我個生死之交，我有個 friend 咧，阿馬老闆啊，有一次我同佢咧揸車去，係好好笑嘅，好笑啦。咁佢係咩咧？佢係中國嘅 Disco King 啊，係。因為全中國第一間用電影院嚟改裝、用戲院嚟改裝 disco 嘅就係佢啦。咁啊扯咗落去咯。唔係 JJ 嘅 JJ，佢嗰間叫上海 JJ，嗰間我哋做噶嘛，做設計安裝㗎嘛。咁同阿馬老闆好好關係㗎。咁啊點咧？咁啊有一次咧，佢咧就喺北京，去完去北京滾石嗰度嘛，跟住話唔做啦嘛，唔做啦。佢話：喂肥仔我想去重慶你以前咧，即係講緊10幾年前喎，即係嗰陣時係91年定幾91年係30年啊，30年前，30年前啊，我92年出世㗎嘛，係咩？跟住咧佢講咧話，喂你知唔知你嗰陣時我開張嗰時你送部Pasma 電視俾我仲留喺度42寸嘅，你仲未掉？91年有42寸？係啊，好貴啊！嗰時4萬幾蚊一部㗎，哇！4萬幾一部，跟住佢話呢部電視好有意義啊！我唔想寄快遞，佢話去搬屋啊嘛。咁我話我唔想寄快遞啊！我諗住就係揸車喺北京揸去重慶，揸落去重慶。係啊，跟住你同唔同我一齊去啊？咁我話好啊，同你一齊揸啦！我嗰時咁飛咗去北京，咁一路揸行。阿馬老闆咧嗰陣時咧啱啱係嗰啲高速公路整緊啊嘛，我哋喺重慶，我嗰陣時睇有嗰啲導航噶嘛，大陸未有嗰啲導航嘅，我哋全部好似係睇 Google 定唔知乜鬼咁嘅，嗰陣時嗰啲導航好少嘅，咁佢就寫出嚟角度，跟住我諗喂馬老闆唔使驚，有導航啊，有 GPS 啊，寫角度如果你睇見個地圖角度，你第一感覺點啊？
國家道路咯，係咪好撚正啊？政府嘢咯，最少。係咪好大條啊？係咪？跟住原來咧角度咧，後尾先知屌，原來都兩條線嘅咋，即係來回線一來一回。原來係開角嗰時嗰條路，即係幾百年㗎啦嘛，即係好耐以前。50幾年啊，49年啊嘛，而家。即係最早幾多年啊？而家70幾年啊？我唔識計。49年啊嘛，70幾年啊。1949年。1949年立國㗎嘛，咁佢啲角道原來角道。即係最開初嗰條。係啊，最開初嗰條，咁佢一路揸嗰陣時，哇！封晒路嘅，跟住馬老闆去揸，佢攞個42寸 Passport 嗰個咩車撞嘅？揾個 Benz 開兩條人。咁樣點樣攝喺後面？擺喺後邊啊！冇人坐，得我哋兩個啫嘛。跟住一路揸，佢一路咧呢度收緊路啊嘛，一路係咁蹬咯，蹬。我揸嗰時一飛出，我睇住蹬出去蹬嘛。你唔好唔揸唔錯啊！我唔係我想錯，係啲路好爛。跟住講下，頭先講咧，你話阿老人家係咪？跟住話喂，馬老闆你自己嚟揸，我唔揸。即係佢一揸落，係冇辦法，都係啲路爛晒，算啦。咁揸幾耐啊？啫？咪揸咗，原本我諗住一路去到嗰度，揸到去邊度好玩嘅就留多2日㗎嘛。跟住最後呢啲路咧，原來嗰啲去人哋嗰啲細嗰啲屋啊，嗰啲叫咩啊？村落啊！哇！真係好舊啊！咁啊冇全部啲路咧，有時一棘死就冇得行㗎啦，因為好多大車啊嘛，嗰時收緊高速公路啊嘛。哦。係啊，全部有時咁點算啊？塞車塞幾粒鐘咯。哇！有一次咧又係好大鑊，塞車急屎喎，急屎啊嘛，幾大鑊走去嗰個鄉下嗰啲農村嗰度咧，喂，可唔可以借個廁所嚟？咁佢用喺裏面用啊，咁啊冇燈嘅，跟住踎廁啊，踎喺度咁啊，一踎哇踎落去，跟住咧唔知因為你冇燈啊嘛，踎啦，跟住隔離咧突然間有個，隔離有個人啊？唔係啊，係個豬。即係個屎坑隔離嘅豬啊？係啊，嚇到我。咁你揸架停咗，咁你又係單因為塞緊車啊嘛，啱啱其實咪前面係咪屙屎啊？其實冇啊，全部係閂咗得佢幾間屋喺度㗎咋。咁啊入去人哋啲屋，可唔可以借個廁所嚟用啊？佢一攞嚟用啊！不過有豬呢個年代真係好耐以前。係啊，養豬嗰啲。好耐以前啊，真係。跟住一閂埋門，黑蒙蒙㗎喎。係啊。你都冇燈㗎。即係有豬喺隔離。係啊，我唔知有隻豬喺隔離啊嘛，幾急啊！即係點解佢頭喺你隔離啊？唔係啊，咁我踎咗喺度啊嘛，個頭佢同我差唔多同個 level 噶嘛，咁我唔知啊嘛，原來隔離係豬欄嚟嘛。哦，咁樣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幻想係你，即係去咗個密室啦，之後隔離啦，有冇啊，好細啊。即係完全係開揚嘅。唔係開揚㗎，好細啊。哦。個廁所佢挖個窿喺地下㗎啫嘛，跟住嗰啲屎咧整完就我哋淋菜㗎嘛，嗰啲人。係咁噶，以前鄉下係咁噶。以前你有翻鄉下先？我有見過豬欄嘅，我細個。唔係啊，嗰陣時我哋鄉下係咁噶嘛，有個情噶嘛，翻鄉下有個情，你屙尿咁喺個門一開門喺個門隔離，我鄉下都係咁噶。跟住嗰啲尿倒 K 嘅攞嚟，唔係屙尿嘅，屙完尿跟住我哋淋菜噶嘛，倒 K 啊，刮落嗰條坑嗰度噶嘛。以前係咁嘅鄉下。我知道有豬嘅地方就好臭咯，我就知道，我就記得。係啊，有啲豬欄噶嘛，唔係豬欄佢自己，唔係豬欄係即係有間屋仔咁裝住啲豬啊嘛，同埋啲雞翼周圍走噶嘛。好啊，好心啊。好啦，講其他。仲有講咩嘢咧？仲有冇其他 benefit 啊？老人家喺仲有咩 benefit？火車高鐵上冇乜啦，都頭先都講到。好啦，講到差唔多啦，係咯。再諗下點樣食呢條水去賺錢先。係嘛？幾好啊！係咪派傳單啦？真係幾好啊！嗱，首先客源方面已經好鎖定啦，好已經好聚焦啦。係啊。咁我睇下諗下咩 product 啱佢哋。係啊。我覺得可以坐喼係幾好嘅。坐喼啊？可以坐喼啦，即係唔係啲唔係喎？你可以原來唔係喎，你 sorry 啊，唔好意思。唔係啊。因為原來佢仲有一個 benefit 嘅，你可以喺個 Apps 嗰度咧，好似係可以 book 輪椅㗎，好似係。嚇！所以你冇咗共享輪椅啊？
係啊，你可以 book 輪椅嘅，好似係。咁唔使玩啦，共享單車嘅另外。係你訂嗰陣時咧，輪椅都俾你玩埋。訂票嗰陣時，你可以講我 request 有輪椅啊嘛，去。即係電動㗎？唔知喎，咁我未用喎。嗰啲人就佢可能安排個輪椅俾你，好似地鐵咁咯。哦，就係自己喐啊，定係住一電？唔知啊，你咪有人推你嘅，傻嘅咩？咁開心嘅咩？係啊，有人推。都真係幾開心喎，真係幾正。即係好感受到被 take care，被國家 take care。係所以我覺得真係大陸咧對啲老人家真係好啲，啲 benefit 好似多好多感覺。如果比起其他國家，我諗大陸真係多。好似香港你去嗰啲遊樂場，政府嗰啲遊樂場，唔係政府有咩遊樂場？海洋公園算唔算？海洋公園半政府喎。你去九龍公園啦，係咪？九龍公園唔使錢啊？唔係啊，佢如果要收費嗰啲啊，嗰啲係咪游泳池啊？游泳池要唔要錢㗎？半價咯。半價。應該好似半價，好似。我唔知。唔係啊，旅遊點啊，旅遊點啊，香港有咩旅遊？香港旅遊點要俾錢㗎係咪？我好少去。大陸嗰啲唔知去啲咩公園啊，嗰啲唔係咩公園嗰啲有啲旅遊點啊。旅遊景點嗰啲。係。不過我哋呢個下集再講。係喎，係啦，香港。我哋。好啦。拜拜。好。拜拜。拜拜。